咩叫黃師傅啊？素養素養素養，敬佩敬佩敬佩，素養素養素養。黃師傅呢排咁得閒嚟香港有咩搞啊？我專程嚟揾你學下嘢嘅你真識講笑。啫，唔係講笑啊！素養學校賭術精湛啊嘛，如果有機會指教下細佬嘅話，真係幸福啦。咁你想學麻雀牌九定大啲 show hand 啊？就打下麻雀仔嚟。我下年生日你有冇請你？咩啊？應該得，應該得。去邊度搞啊？我要就下晝街，仲可能去翻杏花村啦，係。龍珠啊？而家龍珠係。係杏花村就你嚟啊？你特別嘉賓。我扮過嗰啲公仔，唔係點嘅嘢。咁你即係叫我唔好打喎。打得特別啊！打呢一隻。嗱好，見下你。哎呀，自己走出嚟啦！睇唔到。我整起隻龍宮4班嘅本來。係啊。冇啊冇。跟住再打出個龍宮位。4個。啲細矮嘢養好。係咯。有氣勢。好有氣勢，但係清唔到喎。啱啱過嘅嘢，係啊，啱咗啊。我都係聽個睇字啫，我都係。你今次可以做啦，得你叫碗。好啦，自己摸多幾隻唔知咩嚟嘅。
不错。不错。西瓜、飲花。哦。
飯。明嗎？
好啊，熟嘅，冇啊，啱啱。飲水先。不错。冇得，我另外一個喺嗰邊嘅。紙乜嚟嘅？紙乜？發財都爆你啊！冇啊，第二應該唔鹹濕，如果唔係咧，食咗啦。但我都唔知插邊隊，多隊我都唔知插邊隊。
嘢晒喺度。三七。
嚇？點打俾你？三分搞成咁喎，大佬！唔好係咪叫呢只啊都係？我不嬲都係叫白。
碰一碰40分。
เ
嗯
哦。佢唔想啊！嚇你掂唔到嘅。你想飛嘛？從呢隻，唉，唔得唔得。咩嚟㗎？我睇下先。唔記得咗。會唔會爛嘅？會好啲。打啊！你扮嘢啊你！我二萬都打，點解唔打埋？你打咗又唔打啦，跟住啦。我打二萬都打得，點解唔打？
係啊，我諗先你。而家未去。而家係西尾西尾啊，唔使驚，打啦，唔使驚啊，冇叫你。打啦打啦，唔使驚。撞嚟撞去撞唔到喎，搏住要上你個陰公，唔想冇得叫。下次都唔上，好危險，我覺得仲危險過咩㗎？你唔想識翻嗰球？我估你點？又唔係大喎，好擺咗嚟啦。俾人包住咯。你唔想摸狗買佢食？呢隻。佢仲靚過你，哎呀，真係白蘋唔蘋果？啊！唔係蘋果，唔係蘋果，真係真係白米，花牌就算。收埋未識㗎。係啊。我打得差，我打得差。幾多？係白花。跳翻北啊！北算咪算係嘛？
就忙咗一句，你記得真係熱我已經唔貪心嘅，開頭咧無啦啦就攞隻筆翻嚟3、4，唉多你打筆就你打筆就豬死翻。咩啊？到誒係喎，咩啊？係到邊啊？哦，而家係筆啫嘛。你過咗去。
啦。18頭先我雙班班，係啊，頭先你打斷我雙班班啊，快嘅點解好似？係啊，2鋪啫，哦，得啦咁樣。打咗2鋪，啱啊，啱啊，啱啊！我有臨過嗰陣俾，我仲度緊我10班嘅頭先。哦 OK， 好啦，印象中好似啱啱和你做。唔係，都係打咗2鋪啫嘛，咪就係2鋪咯。咪頭先我過咗莊已經係佢啦嘛。哦，啱。係咪係？啱啊！即係過咗已經係佢啦嘛。係啊，過咗莊已經係佢啦嘛。我都係做。咁如果係咯，如果係佢而家食，如果咪就林莊咯，應該係。頭先個杯應該係其實做。我都食不少10番嘅，冇識10番混咗添喎，有機會。你而家食幾多番？而家5班啫嘛，自摸冇做混堆。
翻。係啊，撞唔到冇計。點解啊？